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啊，退休在灣居嘅 Ben 啊。阿 Ben 咧，今期咧又為大家咧揾一個咧合適我哋香港朋友仔咧退休養老度假嘅樓盤啦，就係我哋嘅日進半島啦。咁呢個日進半島咧，其實咧已經咧交樓咗咧我哋嘅第一期啦，依家咧我哋在售咧係第二期嗰部分啦。其實點解嚟拍攝呢個盤咧，亦都係有發展商有新嘅活動俾到大家啦。依家咧單價僅需要1萬蚊一平方，仲要係帶埋豪華精裝修嘅準現樓俾到大家嘅，而且咧首期依家6萬蚊就可以立低啦。先講翻呢個小區周邊嘅樓盤部分啦，首先可以望到日進半島，因為咧佢早期已經交咗樓啦，包括佢小區對面嘅錦繡明珠咧，都係已經交咗樓好多年嘅狀態啦。所以可以望到咧樓下嘅商業街係非常之成熟，有幾成熟咧？樓下衣食住行配套樣樣齊全啊！再加埋咧，我哋日進半島咧，號稱咧係最近我哋珠海嘅樓盤咧，有幾近咧？從我依家出發行過去珠海對面咧，2分鐘係行路啊，唔係揸車，行路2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部分啦。對面就係我哋珠海嘅前山啊，而且咧對面有我哋一個超級大型嘅商場啦。平時衣食住行咧去商場入面都可以搞掂啦。而且咧平時如果去其他地方玩嘅情況下，北上廣深咧對面亦都有我哋嘅明珠輕軌站啊，明珠輕軌站嘅輕軌站俾到我哋啦。北上廣深咧非常之近啦，交通真係非常之方便啦。即使如果我哋自己揸車嘅情況下咧，亦都可以從港珠澳大橋途經我哋嘅南灣北路啦，再翻到我哋嘅一個日進半島呢個樓盤咧，時間嚟講咧，亦都係20多分鐘就可以到達，交通真係非常之方便啦。而且就算自己唔揸車情況下，業主咧依家呢個小區亦都開通咗我哋呢個業主巴士咧，俾到大家嘅交通嚟講，25蚊就可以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啊！即使冇業主巴士都冇所謂，搭滴滴嚟講咧，都係30蚊以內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港珠澳人工島，乘搭我哋嘅金巴翻我哋嘅香港部分啦。交通部分咧講到依家啦，咁講翻佢周邊咧，除咗佢樓下底商咁方便之外咧，可以滿足翻我哋日常嘅衣食住行之外咧，我哋仲可以去到邊度咧？前山咧有我哋嘅一個最中意 shopping 嘅一個三寶會員店啦，同埋我哋對面一個樂富里商圈啦，亦都可以翻到揸車咧5分鐘左右咧，去到我哋珠海嘅南屏華發商都咧，亦都係我哋嘅商圈嘅。又或者喺我哋坦洲咧，亦都可以就近使用翻我哋嘅一個優悅城啦，亦都係非常之近啦。衣食住行真係坦洲非常之享受到啦。再加埋喺坦洲呢個地方咧，本身佢消費市場咧就要比我哋珠海要低翻1/3左右嗰個市值啦。而未來你嘅退休生活喺呢邊嘅成本咧，亦都係非常之低嘅，完全唔會影響到咧你嘅退休金啊喺呢邊咧驚使唔晒嘅呢個情況下。OK， 我哋話不囉嗦啦，呢個樓盤咧是否係咁好咧？我哋即時去睇睇。OK 啦，我哋已經嚟到佢3樓所在嘅示範單位嘅位置啦，2梯5伙一個設計啊。首先咧，我哋睇一睇咧，佢朝北向嘅102平方啦，但係套內面積84平方，而且咧係未包贈送電積嘅呢個單位啊。我最中意係呢個會員係點解咧？係因為佢做到咧每間房間都四正啦。雖然咧係朝北向，但係唔影響佢格局方正啊。咁我哋先入嚟睇睇佢呢一個102平方嘅呢個會員先啦。首先入門口咧，佢左手邊係冇一排嘅鞋櫃啊，但係咧佢鞋櫃同雜物間設喺邊個位置咧？設喺佢右手邊呢一個位置啊。我相信呢一個室內空間咧，俾到你咧會比喺平時我哋102平方單朝向會員咧，將個鞋櫃 set 喺門嘅後邊咧會好多，因為你可以望到啊，成個操作空間係非常之足啦，入面呢個收空間亦都係非常之十足嘅。發展商喺下面咧就留翻一啲感覺掃地即係掃地機器人嘅位置俾到你啦。同時咧平時啊一啲雜物放喺呢個位置咧，着鞋亦都可以喺呢個地方解決啦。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功能區咧，好多發展商可以參考下呢一個建築，其實真係比較方便於我哋業主去使用嘅一個日常情況咧。再入到嚟咧，發展商咧呢度咧做咗一個一字形嘅一個即係雙 L 型嘅一個廚房咧，左邊右邊啊，係咪先？洗切住一體化，呢度可以擺翻我哋嘅麵包機啊，或者我哋嘅咖啡機啊之類啊，或者放我哋嘅電飯煲之類都係可以嘅。咁呢度咧佢做咗一個中島台嘅一個部分啦。如果平時候唔中意煮飯嘅朋友仔咧，食啲西餐咧，亦都可以喺呢個台面咧做到解決嘅。但係咧，我個人建議咧，可以仿照翻呢個發展商啦，因為依家呢個發展商嘅裝修標準咧就好興做翻咧類似於我哋嘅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如果需要情況下咧，將呢個推拉門咧關翻起身咧，就可以形成一個獨立嘅近廚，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將我哋廚房嘅面積融入翻我哋客廳嘅面積，令我哋成個飯廳包括客廳嘅整體空間睇起身會更加之闊落啦。出到嚟咧，佢仲有我哋一個露台部分啦，一個生活露台部分啦。其實呢一個生活露台部分咧，好好地解決咗我哋
我哋嘅一個觀景陽台，亦都係話我哋嘅主露台一個景觀方面嘅問題啦。雖然佢唔係話好大，但係咧對於一個三房嗰個生活嘅用嘅一個人口成本嚟講咧，佢呢度放個洗衣機，包括呢個晾衫嚟講咧，空間嚟講亦都係比較之適合嘅，唔會話特別之大，但係足夠去使用咯。咁我哋廚房出到嚟咧，亦都係我哋一個餐廳部分啦。咁呢個餐廳咧，同我哋客廳嘅開間係一模一樣嘅。喺呢度咧，輕鬆你擺張長台又得，圓台又得，輕鬆容納6到8個人手，睇係輕輕鬆鬆嘅。咁當然啦，發展商咧擺咗一個4人台咧，其實咧如果係我個人建議咧，都係似我早2期嘅視頻話一樣啦，可以買一個摺疊型嘅一個餐台啦。平時如果人少情況下，可以摺起身做一個4人餐台。如果需要嘅情況下，可以拉翻出嚟咧，做個6到8人餐台，亦都係輕輕鬆鬆嘅。咁依家咧家私家電咁多選擇啦，其實我相信咧好多業主嘅朋友仔咧比我醒目，而家都有選擇類似於一個飯台啦。咁咧我睇翻佢客廳一個開間啦，客廳同飯廳嘅開間一樣咧，去到咗大概目測都有3.5米以上嘅一個客廳開間啦。坐喺度咧，平時睇電視咧，一啲都唔會感覺到壓抑，因為咧佢成個陽台咧嘅一個採光面咧係會比其他嘅一啲戶型要大好多啦。所以咧雖然佢係朝北向嘅，但係咧我哋依家咧喺陰天嘅情況下過嚟影到呢個視頻，感覺受起身咧成個戶型咧佢都唔係話採光係特別之暗嘅咯，係啊。咁發展商呢邊咧，到時候咧交樓呢度係一個陽台部分嘅，到時候呢度會有一個推拉門嘅一個設計啦。交樓部分咧呢度係一個陽台嚟嘅。咁我啱啱講到啦，呢個會係帶有一個獨立嘅一個生活陽台啦。所以咧我哋嘅主露台部分咧完全係攞嚟景觀嘅。又或者如果係覺得唔需要呢個主露台部分咧，朋友仔咧亦都可以直接將呢一個主露台類似於發展商一樣封咗起身咧，融入翻我哋客廳嘅部分嘅一個空間咧，令我哋成個飯廳包括我哋客廳面積睇起身會更加之闊落咯，成間屋睇起身會大好多，同埋咧唔會話咁壓抑咯。我哋東區睇完，我哋睇睇我哋正區先。入到嚟咧，我哋正區咧右手邊，但係我哋第一個我哋嘅客用衛生間啦，客用衛生間部分，你而家望到嘅基本係所見即所得嘅，發展商全部幫你做好晒瓷磚上牆啦。而且咧有一個好細心嘅部分咧，就係佢呢一個咧，雖然佢冇用到涼爆，但係佢窗入面咧係安裝咗我哋一個抽風機入面嘅，就算你日常喺入面沖涼嘅情況下，亦都唔會驚成間屋都係一個水霧嘅狀態啦。然之後咧，我哋右手廚房廁所出到嚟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啦。咁相對於普通102平方嘅3房嚟講嘅，即係佢其他小區嘅一個兒童房嚟講咧，咁我相信呢個兒童房咧會令你眼前一亮，因為咧啱啱Ben 咧手測咗一下，佢呢個床咧可以完全擺得落一張咧1.8米嘅一個大床，標準1.8米床喺呢度嘅。然之後咧，佢仲可以做到咧呢邊可以放翻一排嘅衫櫃，包括右手邊可以做一排嘅書台咧，亦都係冇問題。所以呢一個兒童房令我眼前一亮，亦都係我點解對於呢一個房，即係呢一個戶型係朝北向嘅情況下，我都要堅持嚟拍攝嘅原因，就係佢每一個房間，我覺得面積都要好大，因為實在係太多發展商咧喺目前嘅呢一啲產品上咧做到有啲房間咧，我係睇唔過眼，所以咧我選擇咗好多嘅樓盤，我係冇再能夠拍攝咧。但係呢一個樓盤雖然佢朝北向啊，即係冬天情況下佢嘅溫度會比較之低咯，但係咧夏天但係唔會太熱啊嘛，亦都係有好有壞嘅情況，但係咧佢畢竟依家好多人係用空調情況下咧，亦都唔使擔心呢個問題。OK， 我哋唔講咁多廢話啦，睇翻第二間房間咧，亦都係四正正擺翻張1.5到1.8米嘅大床，輕輕鬆鬆，左手邊一樣可以做翻一排到頂嘅衣帽櫃，而且咧有我哋一線咧特別大嘅一個採光玻璃啊，包括咧呢個發展商嘅優勢係咩咧？佢唔會特別多一個飄窗個位嘅厚度喺度咧，然之後導致咧我哋成間房間嘅一個落腳。即係落腳嘅面積會更加之多，同埋咧成間屋嘅走動位嚟講咧，亦都係比較之大嘅，唔會話覺得成間房好細咯。第二間房都係咁啦，我哋睇埋最後間房間先。最後間房咧入門口咧，首先就係一個超大，即係佢開間咧，我係個人比較中意闊度嘅一個洗手間啦。呢度咧完全可以擺到一個標準嘅浴缸啦，雖然唔係話特別之大嘅浴缸，但係你標準嘅浴缸亦都係做得到嘅。包括你而家所見到瓷磚上牆啦，都包括鏡櫃啊，同埋樓頂上啲吊頂亦都係做好贈送俾你嘅。最後咧就係佢主人房套空間部分啦，一睇你就知啦，呢度咧1.5到1.8米到2米嘅大床，輕輕鬆鬆擺得低嘅，而且咧右手邊仲可以一排到頂嘅3個嘢都係可以做得好，留翻呢個空間俾到你嘅。包括咧到時候咧呢一個地方咧仲可以擺翻一啲梳妝台部分啊，亦都係輕輕鬆鬆。呢一個空間咧對於102平方嚟講咧，呢個戶型亦都係比較適合嘅呢個實用面積啦。咁 OK 啦，我哋睇完呢個102平方，雖然係朝北向嘅戶型，但係個實用率高啦。我哋對比於佢另外一個110平方嘅戶型，我哋去對比下睇下究竟如何。
嗱，咁我哋依家咧已經嚟到我哋啱啱102平方隔離嘅呢一個110平方嘅3房戶型單邊位呢個位置啦。可以見到咧110平方咧，佢優勢係咩？係我哋單邊位。首先咧，平時嚟講咧，佢私隱性會更加之高咧。第二咧，佢門口贈送咗你一條私家嘅走廊位置啦。平時咧可以將我哋嘅一啲鞋櫃咧外設喺外面，或者我哋鞋架可以外設喺外面，可以放咗我哋屋企一啲唔少嘅雜物喺入面嘅。OK， 咁房間入到嚟咧就係右手邊咧，首先睇睇佢一個廚房咧。其實咧對比於110平方嘅廚房咧，佢個廚房嘅面積空間嚟講亦都係比較之大，同埋咧可以見到發展商嘅做工亦都係唔錯啦。成個房間、成個廚房都做好晒瓷磚上牆啦。呢個好處喺邊度咧？就係平時如果喺屋企做一啲重油污嘅一個啲菜系嘅情況下咧，好多牆面上咧佢係有油污嘅，但係瓷磚上牆之後咧，我哋一抹就容易抹咗啦。對於我哋清潔部分係比較之好嘅。咁到時咧佢依然咧係會有我哋3件套，雖然咧佢唔係呢一個華帝嘅品牌啦，但係咧發展商應該係要做好咗其他嘅品牌俾到我哋嘅。咁相當於睇翻呢個廚房嘅呢一個格局先啦。首先咧就有2扇超級大嘅一個採光玻璃面啦，再包括咧一個超級大嘅星盤啦，都喺度。唯一唔好呢個廚房嘅缺點喺邊度咧？就係佢擺放唔到冰箱喺個廚房裏邊。咁咧呢個因人而異啊，因為有啲人咧佢都係有啲街坊咧佢都係中意將嗰個我哋所謂嘅一個冰箱啦擺喺餐廳，因為比較中意飲凍嘅嘢。咁門口入到嚟咧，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排到頂嘅一個鞋櫃啦，同埋一啲雜物櫃嘅位置啦。我哋咧鞋櫃嘅旁邊咧，發展商仲預留咗一部分咧，去做咗我哋嘅一個酒櫃啊，或者一個雜物櫃嘅位置喺度嘅。咁到時咧，如果需要情況下，自己亦都可以訂到。當我哋走廊出到嚟咧，就係迎接我哋呢個戶型最好嘅一個南北通透嘅客廳啦。咁咧呢個南北通透客廳嘅飯廳同客廳嘅面積咧，始終個闊度咧亦都係一樣嘅。可以睇起身咧，成個格局空間嚟講咧，亦都係比較方正嘅，唔會話有一啲隔涉嘅感覺啊。先睇我哋左手邊嘅一個飯廳啦，飯廳嘅面積開間咧同客廳開間一樣咧，大概都係去到咗3.8米到4米嘅開間都係有啦。而且咧，啱啱阿 Ben 講咗咧，佢廚房雖然擺放唔到冰箱咧，但係佢預留咗一個擺放冰箱嘅位置咧，雙開門冰箱嘅位置咧喺呢一個位置啦。所以咧，我哋可以感受咧呢個發展商嘅空間，即係呢個空間實用性亦都係比較之高嘅。而喺我哋放到雙開門冰箱隔離嘅同時咧，仲可以做咗一個工作間喺度，仲可以放翻一個工作間喺度。咁到時咧，如果係做一啲比較即係煮麵包啊，或者一啲西式嘅嘢情況下咧，唔一定需要入到我哋嘅廚房進行操作啦，喺外面就可以搞掂啦。咁當然啦，我哋呢一個餐廳咧，呢個餐台咧，其實你擺翻個6到8人嘅餐台係非常之簡單啦，而且可以望到呢一個開間，你想點擺就點擺。即使再大嘅飯廳，一家團聚情況下咧，要約翻3、5朋友知己過嚟咧，亦都係非常之輕鬆嘅一件事啊。我哋飯廳隔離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陽台，亦即係我哋副露台部分啦。咁我哋副露台部分咧，其實咧我睇翻呢個長度同個闊度嚟講咧，亦都係有相當嘅一個面積喺度啦。包括咧到時候咧，我哋嘅洗衣機位置咧可以 set 喺呢度，可以 set 喺度，因為咧我哋到時加多部分咧，呢度係一個玻璃趟門嘅存在嘅。咁所以咧我哋嘅洗衣機擺放喺呢度嘅情況下咧，就完全唔使擔心我哋嘅噪音會傳達翻入我哋嘅房間裏面，包括我哋客廳入面影響我哋喺客廳生活嘅部分嘅一個安靜嘅程度啦。然之後咧衫褲之內亦都可以掛喺呢個部分啦，因為咧呢一個佢係一個品字型嘅設計啦。本身咧我哋嘅對面咧亦都係有一個我哋啱啱拍攝102平方嘅戶型嘅一邊咧個房間咧有所遮擋，所以咧導致我哋呢邊嘅景觀本身就唔係好好嘅，而且呢邊係朝北向啊嘛，咁我哋對面先係朝南向，所以咧我哋採光並唔係喺呢度嘅啊，所以唔使擔心呢啲衫褲掛喺度會影響我哋採光問題同埋我哋嘅景觀問題啦。咁我哋飯廳嘅對面咧當然係我哋嘅客廳部分啦。啱啱俾人講錯咗下，其實咧真正嚟講咧，佢呢一個戶型咧係飯廳係闊過客廳嘅，因為咧係只係客廳做咗一排嘅櫃之後咧，做咗一排嘅餐邊櫃，導致咧我哋睇起身飯廳同客廳一樣，其實咧佢嘅飯廳會更加之闊落。冇所謂，我哋都睇下呢個客廳啦。呢個客廳開間一樣係有4米嘅一個開間啦，坐喺屋企咧，坐喺度睇電視，完全唔會擔心話近視嘅問題啊！再加埋咧，我相信有咁大嗰個電視背景牆嘅情況下咧，如果係自己設計嘅情況下，我會建議放一個投影機喺度咧，直接將成個電視背景板拆除咗之後咧，成個客廳嘅開間會顯得更加之闊落啦。係啊，客廳旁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露台部分啦。
主露台部分好喺咩咧？朝東南或者西南向嘅，有兩個面積俾到我哋嘅香港朋友仔去選擇嘅。無論我哋朝東南向又好，朝西南向又好，我哋嘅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園林花園部分啊。而且咧，我哋前後樓嘅樓間距咧，大約咧去到80米左右一個樓間距咧，所以咧完全唔使擔心我哋一個景觀同採光方面嘅問題啊。而且咧，整體小區呢個花園係打通嘅情況下咧，喺呢度咧可以望到我哋1期同2期嘅整體花園部分景觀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情況啊。而且咧，佢發展商咧贈送嘅露台部分咧，佢個闊度亦都係比較之多啦。如果係唔需要太多露台朋友咧，亦都可以將我哋呢個主露台部分咧，直接封窗處理融入翻我哋客廳啦，導致我哋成個客廳整體起身咧個開間咧會更加之足啦。其實呢一個客廳同飯廳睇起身咧，會比市面上一啲130平方個戶型嘅客廳同飯廳仲加要大啊！因為我睇起身真係非常之方正啦。然之後咧，我哋從飯廳出到嚟走客廳同飯廳入到嚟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啦。第一個房咧作為兒童房去使用咧，唔使講啦，呢個兒童房都係非常之方正嘅，而且咧重點係咧佢呢一個嘅發展商咧，佢係冇飄台部分，飄台部分係非常之薄身嘅，所以咧佢又有更加多嘅一個擺放床嘅位置啦。當然啦，其實咧我可以覺得床咧唔一定要貼牆嘅，其實擺喺呢度亦都係唔錯一個選擇啦。擺咗1.8米個床，然之後呢邊做咗排個櫃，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一個處理。而且咧特別係如果係有細路女嘅情況下咧，我建議呢個窗台咧就擺翻一個梳妝台俾細路女化下妝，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出到嚟咧就係對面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衛生間部分啦。咁咧呢個亦進半島咧，我覺得咧佢嘅優勢喺衛生間入面都係一個唔錯體驗，可以望到咧瓷磚上牆啊、3排大鏡櫃，包括吊頂亦都係做好贈送俾你嘅。而且咧成個色調嘅搭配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簡約同埋時尚嘅。再加埋咧淋浴部分同埋我哋乾濕分離部分咧嘅所有闊度都有一模一樣，唔會話感覺起身有啲壓夾嘅感覺啊，特別係唔會有少少壓抑嘅感覺，非常之唔錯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二個房間啦。咁第二個房間情況咧，亦都係睇身非常之方方正正嘅感覺啦，唔會有任何一啲角落位嘅喺度啦。而且咧擺張1.5到1.8米嘅大床，右手邊呢個位置仲可以擺翻一排到頂嘅衣櫃，收納空間亦都係非常之十足啦。最後啦，就睇翻個主人房部分啦。咁呢個戶型咧，佢係3朝陽嘅戶型，包括主露台朝陽啦、兒童房朝陽，同埋我哋主人房都係朝南向，都係朝陽嘅。而且咧，佢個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中意太陽嘅朋友仔咧，可以揀翻西南嘅朝向啊。到時下午呢一邊嘅採光會非常之靚仔啦。咁冇所謂啊。如果係東南朝向朋友仔亦都可以選擇啦。最緊要我睇翻佢格局問題啦。首先咧，主人房到呢個位置咧，佢係唔計面積嘅，全係贈送俾你。所以咧呢個飄台部分咧，而且佢係唔會突出嚟嘅，飄台非常之薄身啦。咁多位置預留翻俾你，顯得成個房間嘅落腳位置咧更加之大啦。擺翻1.8到2米嘅標準大床咧，輕輕鬆鬆容納。而且咧，佢衣櫃咧，佢仲唔係擺喺呢度嘅，仲係喺入邊嘅，有獨立嘅衣帽嘅一個衣櫃一個位置啦。擺喺呢度嘅衣櫃位置啦。咁呢個衣櫃咧有1 set、2 set、3 set、4 set、5 set、6 set 嘅衣櫃俾到你嘅。咁如果係覺得廁所會直衝翻房間嘅朋友仔咧，可以去除咗呢一個即係呢一 set 嘅衣櫃，將呢一 set 衣櫃咧放喺呢度，做翻一 set 嘅衣櫃咧，令成個房間嘅一個即係唔會話令我哋洗手間再直衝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設計咯。係啊，阻擋翻。咁入到嚟亦都係我哋嘅最後一個主人房套間嘅一個空間啦。咁睇起身咧，成個主人房套間空間咧，亦都係比較之闊落嘅。唯一唔好咧，如果你話想享受情況下喺呢度擺一個浴缸咧，係冇辦法做到嘅。但係咧，你話想擺個貴妃缸訂製嘅情況下，亦都係可以做到。包括發展商亦都做好咗一排嘅壁龕俾到你啦。到時候佢放啲淋浴產品放喺度嘅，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其實佢呢個設計亦都係比較唔錯啦。OK 啊，咁我哋今期嚟講咧，呢個逆進半島嘅兩個戶型我哋都已經睇晒啦。無論係朝北嘅戶型又好，或者係朝南向嘅戶型又好講咧，都各有佢嘅千秋啦。如果係朝北嘅戶型咧，目前嘅總價嚟講咧，只需要100萬左右，直接就可以搞掂啦。咁即使係我哋呢一個110平方嘅3房南北通透嘅戶型咧，亦都係需要120萬左右就可以拎低啦。咁唔知兩個戶型，究竟你哋中意邊個咧？OK， 咁我哋呢一個今期嘅視頻咧就差唔多啦，就到依家為止啦。如果係對呢一個逆進半島感興趣嘅朋友仔咧，歡迎喺左上角聯絡阿 Ben， 或者係如果有想揾呢個樓盤更加多嘅詳細資料，你都可以喺右上角加阿 Ben 嘅微信啦，搜索碼就 OK 啦。咁我今期節目係咁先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